哇！我哋砌咩啊？嗰隻房咩啊？砌咩啊？問你你火車火車點砌啊？都唔似火車嘅。咁嘅。俾我幫你開要點樣啊？俾。哦，要咁樣啊！好啦，1、2、3，黐埋嚟啊！係啦，再黐啊！跟住咧，跟住咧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呢個火車有幾多卡㗎？數下幾多卡？有幾多個卡㗎？數下，一個正方形咪一個卡咯，一部分。係啦，係啦。3、4、5、6、7、嗯。8、9、10、11、數錯咗啊！你掛住食糖，數多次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幾多個卡？12。好啦，冇碌㗎個火車，有冇碌㗎？好啦，拜拜。